我叫高倫啦，可能在座好多人都認識我，都係可能教會啊或者我哋岩關裏邊一啲嘅弟兄姊妹啦。咁其實我4年半前呢就有肺癌，末期肺癌。咁就開頭嗰幾年幾 OK 嘅，頭嗰3年呢我都可以食住標靶藥，所以我可以正常返工啊，正常嘅去運動都得嘅。咁但係直至到舊年啦，舊年嘅24年嘅年頭咧，我標靶藥就抗藥啦，咁就要開始做化療啦。一做化療嘅，大家都知道個情況就唔會咁好噶啦。啊，我其實舊年咧係有幾次叫做死亡嘅威脅啦。咁啊，首先係舊年嘅舊年年頭1月開始做化療啦，但係做到2、3月嗰陣時咧，我突然間發現我個右眼咧嗰個視線麻麻地嘅，點解睇嘢唔清楚嘅咧？咁即刻去做 MRI 檢查嗰陣時咧，發現到原來我個腦係好短時間啊，因為幾個月前先至驗完啫嘛，可能3個月內咧，我個腦係有10幾粒嘅癌細胞係上咗腦，最慘就係入咗腦膜。點解會影響隻眼？就係因為入咗腦膜。咁我同我太太去見醫生嗰陣時，醫生話你可能2、3個禮拜咧就返天家㗎啦。啊，因為入咗腦膜咧喺香港咧係冇得搞㗎，係等㗎咋，冇藥㗎啦。咁我當時即刻去抽呢個腦脊液啦，咁驗咗出嚟，哦，真係神保守，原來有癌細胞入咗腦膜，但係唔多。雖然喺個腦度有10幾粒啊，起碼冇即時嘅生命危險。OK， 咁就真係感恩啦。咁啊食住標靶藥控制到個生命。去到呢個2、3月啦，跟住去到5月嗰陣時，我做完一個 cycle 嘅化療之後，我再去做 PET scan， 發現到我身體上面所有嘅點啊都加多咗，我有20幾個位置咧係有癌細胞，包括肺啊，包括骨啊，好多嘅地方。同埋我之前做化療之前嗰個癌細胞到依家竟然全部大咗1倍，即係話我嘅化療係完全失敗。我去見醫生嗰陣時，醫生同我講話：郭生，我姓郭㗎，郭生你啲癌細胞好惡喎。所以我哋可以換一隻化療藥俾你，但係你唔好咁大期望啊！即係你之後嗰啲化療咧，可能都唔 work 㗎啦。又係一個可以咁講啊，一個死亡嘅威脅啊！咁啊，及後咧個醫生同我講：喂，我有隻新藥喎，你哋想唔想參加呢個新藥嘅試驗計劃啊？咁我梗係呢反應啦。頭先你都講話，之前你都講話，喂，原來傳統嘅化療藥對我已經冇乜效噶嘛，我梗係第一時間參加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喎，原來參加新藥計劃咧係要停晒所有藥，去做晒檢查，你先至可以參加一個新藥嘅抽籤嘅，因為唔係一定有嘅，你參加咗之後都要抽籤嘅。咁就係喺我停藥嘅時候，即係停晒所有藥去檢查嘅時候，我身體突然間個狀態變得好差，我 call 咗白車入醫院，因為嗰陣時咧，我個心跳咧正常人應該係70、80噶嘛，我嗰陣時係120，即係坐喺度120喎，去沖個涼咧可能係150、160噶喎，好似人哋跑完馬拉松咁樣噶，所以條氣好喘，加上係咩咧？不斷咁發燒，食乜嘢嘔乜嘢，我喺嗰段時間個人係輕咗17公斤。即係30幾磅。我喺個醫院度見翻個醫生，我話因為我好關心個新藥嘅計劃，我話醫生啊，我幾時可以去參加呢個新藥抽籤啊？咁樣個醫生同我講：你出得院線講啦。佢真係咁同我講啊！你出得院線講啊！佢覺得我應該係啦。頭先有姊妹都講啊，佢都覺得我應該出唔到院，但係神好保守啦，喺我住咗2個禮拜醫院，終於揾到隻啱嘅抗生素，真係停止咗發燒啦。即刻出院，即刻佢搲住個醫生，我話我要參加個新藥計劃，快啲嗱聲抽籤。結果醫生，我見你咁都出到院，就幫你搞啦。咁啊，搞完一輪啦，跟住
係好多文件要準備啊。咁跟住嗰日去見醫生，醫生話：對唔住啊，郭生，你抽唔到啊，你淨係可以用翻舊藥啊。哇！嗰陣時我聽到好失望啦。我同我太太咧可以用一個成語啊，係心力交瘁，即係搞咗好耐，又搞個咩新藥計劃，又搞呢樣，結果去到嗰陣時，哇，抽唔到。我同我太太喺個醫院嗰度，我哋就真係心力即係唔知諗唔到下一步係點啦。咁我哋就唯有一齊禱告。我哋喺個醫院喺個醫生房門口禱告。我哋就話：神啊，你可以用新藥嚟救我，我相信你可以用任何方法嚟救我。我哋就順服，我哋就交俾你。咁我哋就真係好安心咁離開間醫院。神聽禱告啊！就喺嗰晚，我阿 Tony 喺邊度咧？我嘅好拍檔阿 Tony 啊，佢嗰晚就打電話俾我，佢話：高倫，我哋知道你個情況啊。預咗你抽唔到啊！跟住佢話我已經喺深圳度安排咗你做化療噶啦，咁所以我好快就喺深圳度做化療。喺嗰陣時，因為身體好差，我個禱告係咩咧？我個禱告係：神啊，你要拎走我就心安返天家咁啊！咁但係好快，我哋喺深圳嗰度就開始咗個治療啦。我頭先講個禱告就係咁啦，咁但係阿 Tony 同我講話：喂，高倫，你唔好死啊，好多嘢等住你做啊！咁所以我就改變咗我嘅禱告啦。我話：神啊，你如果要我返天家，我就返天家啦。但係如果你要我留返喺呢個地上嘅，我淨係求一樣嘢，我唔求我個病能夠醫好，我想我行得返。因為嗰陣時我係身體好虛弱，行唔到，我坐咗4個月輪椅，唔好話出街啊！我喺屋企由張床度去洗手間咋，都要人扶住我先至。我幾乎24小時係瞓喺張床度。我話咁樣，我好似個廢人咁，可以做啲乜嘢咧？所以我祈禱話：神啊，你俾我行得翻啦！我行得翻，起碼我帶病人去睇醫生嗰陣時，唔使人哋扶住我去幫佢去睇醫生。神聽禱告啊！舊年9月我就行得返，可以真係藉住今日，我就係咁樣啦。即係我話神啊，你俾我有呢個機會去做嘢啦。其實舊年咧，阿 Tony 好大膽啊！喺我最病情最差嗰陣時，個人好虛弱嗰陣時，佢同我講：喂，高倫，我哋搞一個 NGO 啊，我揾你做董事啊！我話嚇，我都唔知自己幾時返天家喎，可能過2個禮拜嘅啫喎。你揾我做董事，將我個名擺咗落去，跟住遲啲要轉名嘅喎。咁佢話得㗎啦，冇 OK 㗎啦。我話你都話 OK，我冇所謂啊，我就做啦咁樣。我仲記得舊年咧有一次，我哋7月到啦，我哋有一個即係去義工嘅訓練。我嗰陣時好辛苦，我都要坐緊輪椅。咁但係我都講唔到㗎，嗰陣時冇依家咁好氣嘅，我講2句又咳啊，或者好細聲㗎啦。咁啊，所以嗰陣時已經交咗俾嗰啲同工啊 Alice 咧，即係好啦，就幫我哋去做呢個培訓啦。但係我要嗌翻嚟，哇！俾我講2句啊，俾我講2句啊，因為我之後雖然係講得好少咯，但係我好開心，因為我覺得哇！我原來係一個廢人啊，嗰陣時真係好似廢人咁樣，神仍然使用我，神仍然俾我有機會去即係服侍奉佢，我係覺得好感恩嘅。我想問下大家，我今日狀態好唔好啊？夠氣係嘛？感恩啊！因為由舊年做咗成年幾化療，我下個禮拜又要去做化療啦。我下個禮拜都繼續做化療，但係一直依家個健康竟然會一路好轉。
其實對我嚟講，呢個係一個神蹟嚟嘅，係一個神蹟。好多弟兄姊妹見到舊年我坐住輪椅，頭先我講有幾次嘅死亡嘅威脅，仍然能夠喺度講見證，係一個神蹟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神我雖然有呢個末期肺癌，我仲喺醫治緊，但係我覺得喺當中神就將我呢個好似一個詛咒嘅生命變為一個好祝福、好精彩嘅生命。所以我希望賜福俾我嘅神雙倍嘅賜福俾在座各位癌症病人。希望大家喺當中真係，亦都希望當中未有信耶穌嘅，我哋希望你真係把握呢個機會，就係呢個神俾到我喺病患當中有呢個精彩嘅人生。牧師有好重要嘅信息同大家講，交俾你牧師。如果你今日係已經信咗耶穌好耐，但係你覺得你嘅人生好似係得唔到一個痛而不苦嘅生活，亦都你覺得自己嘅生命好似活得唔夠精彩。今日你好想喺耶穌面前立志，你話我雖然信咗主，但係我要仍然呢去更加追求，更加嚟到榮耀主你嘅名，見證你。我要活得痛而不苦，我要活得精彩。如果係咁樣嘅，請呢啲基督徒嚟到呢起身，嚟到起立，請佢哋起立，我一陣間會為你哋禱告。當你嘅心交出嚟嘅時候，耶穌就會保守你，祝福你。雖然你係基督徒，但係你想更加進步，更加榮耀上帝，更加見證上帝。好，第二個嘅呼籲，我想喺呢度呼籲，喺呢度會場裏邊，你以前從來係未信過耶穌，未曾舉過手話我接受耶穌做救主，我未曾相信過耶穌基督係復活，為我哋嚟到去勝過死亡，然後賜俾我哋永生嘅。今日耶穌話將一生交在他手裏，你往時嘅顧慮佢可以同你承擔。如果你今日真係願意嚟到信耶穌嘅話，你第一次決志嘅話，請你都仍然企起身，請你而家就企起身我會為你禱告。禱告係會叫你能夠個生命更加精彩，請企起身。信咗耶穌嗰啲，你可以坐翻低先，係啦。嗰啲未信嗰啲仍然站立，我會為你禱告。咁我呢一句一句，請你跟住我為你嘅生命嚟到獻上禱告。好，現在請跟我禱告。主耶穌，我願意今天相信你，接受耶穌做我個人救主。我以後單單靠耶穌過一個有意義嘅人生，叫我唔再灰心，唔再絕望，因為在主裏有永遠嘅盼望。求你天天帶領我，保守我，賜我平安。我咁樣禱告，奉主名求，誠心所願。